4月1號，4月1號第一工作日啦。美股琴日你見到個新底，有個新底，好似針咁樣5530、5533啊，530嗰啲位，咁上翻去咧就好一路升上去，但係中間好挫嘅開始之後，上到上去5672咧，唔好講少，140點波幅。都係未曾冚翻上去呢度嘅，咁而家琴日 Delta 係負數喎，又神奇喎，神奇小子啦，2121喎，NQ 咧，NQ 負數7000幾喎，唔係好樂觀啫喎嚇，即係啲 Delta 係整體係負數，咁後邊都見到有啲買盤嘅，咁最主要呢度後邊有啲臨近4點鐘、3點鐘有啲平倉盤篤翻上嚟，咁你睇個形態。呢個新低啦，朝緊5日線進發，睇下上唔上到去咯喎，而家好早段就好窄波幅嘅，out 晒去到幾多？52啦，入個 buy cycle 啦。NQ 差少少喎，佢嗰前係 day low 啫喎，ES 強啲喎，佢差唔多去到 mid point，去唔到 mid point，咁呢啲有新嘅低位，又執佢。咁就似乎都仲要爭啲力度，爭啲力度啊，50佢爭少少個技術形態。咁我哋就睇下嗰個數據啦，睇下呢個啦 ，SPX 喺邊度？有個新低，點唔新低？236喺呢度嚟嘅，爭少少5643，同埋呢支波幅都好大嘅，非常之大，足夠揾食。咁就 sharp opening 4月1號冇乜特別 ISM manufacturing PMI 喎，今日都。咁就聽日2號、3號先至係ISM service PMI。咁下個星期放假啦，星期5，我哋就放假啦。不過等美國佬自己震啦 ，non-farm。咁就 IXIC，即未係見到一個報復性反彈啊！現貨都仲係喺個 RSI 350樓下嘅，咁你就喺數據，開咗未啊？咦，未開 ，future 未開，開咗未？咁就琴日好多股票都係沉一底彈翻上嚟嘅，蘋果都係沉底，但係未 recover 翻前一日嘅低位，全部一樣嘅，即係低位有人入咯，都有人入喎，雙底啊，係咩嘢？雙底上翻去，咁就 FX 都仲係最強係 FX 好啊，咁我哋就睇數據啦，開咗另外。ES call put 判到半第一半喎，6200萬 versus 7400萬 ，put 多少少阻力就呢度56501000幾萬嘅呢個the money put 喺度，阻力5700，升穿5700就繼續上㗎啦，5800先啦，唔好話50啦，5750，跟住如果今日上擒翻落去呢個5650咧，下邊呢個支持就係5550，好窄啫喎，好窄嘅，大倉喺呢度嘅5500，咁就闊啦。即係如果應翻落去5550仲低啲添嘅，咁但係即係如果你由一日裏面嘅150點擒翻落去琴日嘅支陰陽速度嘅，咁你都會係落去5500。
唔止啊，5500上去就5700，上去嘅力不足嘅，升穿560又可以向上一級。哦，都兩邊做嘅，睇啲人兩頭蛇嚟嘅啫，啊冇乜驚喜嘅。咁咧就睇下個 EW 啦，EW 呢個月就完咗㗎啦，未整下個月，咁啊睇住後邊啲側邊啲欄先啦。咁啊準備大倉啊，13萬，咁咧就 NQ 嘅都係 put 多喎，有人做 call 嘅都，啊整體嚟講係 put 多嘅，喺上邊 in the money put 嚟嘅，一個倉800萬，犀利，好少可。CL 琴日升翻上去71啦，琴日都好硬嘅一棍。如果上到71咧，再上去就都唔係好多位啫喎。係咪呢一棍？哇幾靚！6940上去7183，都係我哋教好嗰啲位嚟，相當凌厲，相當凌厲。7點半搭正，1點鐘收工，唔使點睇，呢個都爽嘅。咁啊就有升啊，金好似琴日唔得喎，而家先睇金啦。金啊係咯，金冇埋啦，金好似回翻少少喎金。睇先啦，金成日都揾唔到個金喺邊度。DC Daily 都唔係，都係高位。即使好似回咗少少，哇都係騎住高位，要回過。即使喺高位度回咗少少，未見過陰燭嘅。OK，咁咧就我睇啲 ETF。SPY call 多 put 少嘅，增多足少嘅。5572嘅支持都有個 put 喺度嘅，呢度都有個 put 喺度嘅，12萬。5622嘅今日 support 5622，升穿咩咧？升穿都要升穿睇翻佢呢個位㗎啦。升穿5723咧就有得升啦。暫時睇佢可能靠穩先啦。咁咧就跟住 QQQ 都仲係咁靜嘅，咁有一大堆堆咗喺度啦，呢輪好興喎，好興喎，堆咗喺度，19242，上面一個大 call 喺度，都兩邊做其實，兩邊做，兩邊都行得，咁個 focus 就喺465呢度嚟，465 support 嚟，升上去都可以向上，未係絕大優勢，咁啊睇下隻 IWM 就有 call 嘅，1000幾萬，咁但係呢隻好大個 put 喺度嘅，就做咗喺下月嘅193。VIX 啦 ，VIX 兩邊啲人做喎，又係20 support 上去25，做到上去38，但係 put 呢邊咧亦都有人行嘅，行住23落去，都係兩面做，未曾係一面倒優勢住。SPX 點咧 ？SPX 又開始係成交啦，8000幾萬 call versus 5900萬 put， 5575支持，咪一個5600啊，5600支持，上去咧就都有阻力嘅，5620，上到5620咧就可能會高啲啊，但係呢度咧你見到有好多 put 喺度，所以都會有難度啊今日啊。咁咧就股票啦 ，call 多少少Apple，咁琴日先我都睇咗啦call 多少少，Apple outside the bar 1.94%，擒翻上去個擒唔到，啱上到200線20線落翻嚟，沽翻落嚟俾人，都係呢個都係阻力，224。好啦，就睇下呢個 Tesla 啦，Tesla 都琴日都見底抽一抽嘅，
咁call 不相約啫喎，上邊都做到上去250嘅，有 in the money call，咁似乎都會可能會都升多陣啊 Tesla，咁但係佢就沉咗底彈翻上嚟，基本上一樣，沉咗彈翻上嚟，但係未到20%，未拗到上去50，未，琴日係沉底反彈格局，咁就沽得太犀利，都會有嘅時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Facebook 啦，Facebook 就 call 多喎，18 mil call 喎，哇，犀利喎！然後 money call 570跟住上去550、600，咦？睇下有冇得走？冇啊！睇個格局都仲要喺個200日線流，穿一穿200日線，琴日呢個係個 target 嚟嘅係咪？啱啱去到第一個 support 555，跌到53，穿一穿個 day 都呢個 support。上翻去1成一線，啱啱200日線 cross 咗，幾乎打橫行，未轉好嘅。今日要繼續升至得，起碼上翻去600蚊先得。Facebook 睇個頭喎今晚啊，重磅 Microsoft 啦 ，call 多嘅千幾萬，目標380，佢會慢啲，都係咁樣。咁好唔好咧？我覺得又唔係咁好。好似又有得靠穩啦係咪？都跌咗少少。咁就我睇啦 ，Nvidia 啦，16萬、15萬，一人一半啫喎，天一半地一半啫喎，唔係好有優勢啫喎，110、115、120，呢度個 money put 嘅125蚊 ，Nvidia，佢都係套咗同嗰個 target，雙底呢個 target，上翻掹翻上一成一線，弧頂阻力。咁今日好緊要啊！今日都係 Nvidia 真係好緊要啊！咁即係一定要為上到去上邊。有時咁今晚都係一個挑戰嚟，離開個60線仲好遠，都要加多日油至得。如果今日係套翻轉頭嘅咧，就死貓彈嚟㗎啦。所以今日都好緊要。Amazon call 多嘅，似乎啲倉都係對向即係湧埋去 call 嗰邊都見到啲低位上翻嚟。呢個低位係又唔係喎，呢個又唔啱唔拖喎，好似挨近呢個低位，唔係好強嘅支持，但係佢都仲係跌嘅，跌少啲點解？嗰個係升少少嗰個，兩個差唔多兄弟，兩個係好接近嗰啲Google 差少少。Netflix 始終都係最強嘅佢932冇倉嘅都係我啲研估我。守到呢個 target 向上，上翻一成一線，一成一線個弧喺呢度阻力60日線，所以今日都好多都係critical 嘅。今日要升就得，如果咪凍翻落去就死貓彈，琴日就會再落深啲嘅。再落深啲咧就會呢度㗎啦，咁咧就 SPX 咧，如果再落深啲咧就唔使諗啊，就落呢度。即係如果今日 reversal 係大陰燭落翻落去，殺翻落去底部咧，咁都好大波幅㗎啦。而且殺落去會唔停嘅，即係今日咧，如果你係跌嘅話，你好大波幅可能會。但係升咧就會窄少少啦，升咗兩個阻力喺度。除非今日大波幅撐上200線啦，咁就成個形勢就扭轉。所以今日都但係啲人就觀望咩㗎啦，飛龍㗎啦又係，所以都可能留一地。XIC 都係，係冇咁靚仔添啦，啱擒翻上一成一線。穿上翻嚟，佢都做 recover 好犀利，今日要好大波幅擒翻上前嚟嗰支巴先得，先可以形成得倒掛，有倒掛人哋先可以傾，咁呢一段成段咧就一個阻力區嚟嘅原來，你睇呢度。OK，咁咧就差唔多就講晒啦，咁咧就即刻睇翻我哋個 future 而家行成點樣啦 ，future 咁緩向上嘅，咁咧就睇下今日可唔可以上去琴日嘅 day high 啦，琴日 day high 就5673，
升穿上去5700就繼續升㗎啦。啲阻力就大概5720到嘅。OK，咁啊就但係最唔好就係琴日反彈之餘仲係負 delta 呢個就有啲莫名其妙，因為呢個後邊啲升上去啲節咧，啲升上去啲節咧，全部係沽倉多嘅。升住沽喎，好得意喎，升住沽喎。OK，咁今日呢個5680應該話係5680就係個 resistance 嚟嘅，升穿5680就可以繼續上去。咁咧 NQ 咧個阻力啱係琴日前日嘅 POC，啱而家差唔多喺度19500啊，升穿上去就有排行啦。19860啊，相對嚟講佢波幅唔大嘅，但係琴日曾經穿99000嘅，你都冇咁驚喎。18965喎，又係950位喎。穿19000，啲人梗係搏啦，沽倉停倉啦，啲人就搏佢反彈啦。咁樣就升咗500點。所以嚟講佢個波幅咧就冇波幅比例嚟講冇 ES 咁好。波幅比例嚟講 ES 係好啲嘅，喺度上翻前日嘅 midday，咁呢度仲有掹緊車邊，你俾前個 POC 阻住，呢度已經 cut 咗前日 POC。OK，咁今日講咁多先啦，大家就揾多啲啦，拜拜。